Hello， 大家好，我係 Max。今日我哋去參觀二戰之前建造嘅醉酒灣防線第222號機槍堡。佢嘅特別之處呢，喺機槍堡隔籬呢，仲有一條磚造嘅拱形地道嘅。呢幅圖呢係2011年香港大學建築學院嘅一份研究報告入面嘅圖嚟嘅，咁就睇到呢個號稱東方馬其諾防線嘅醉酒灣防線上面啲防衛設施嘅分佈圖。呢個 PB222 呢就係圖中紅色圈住嗰度，咁佢嘅編號呢係2字開頭啦，咁就應該呢就係屬於醉酒灣防線嘅右中段嘅。咁佢嘅實際位置呢，其實喺獅子山同埋筆架山中間啦。咁呢啲軍事遺跡呢，通常都位置比較偏僻，所以都唔喺度介紹大家點去啦。咁而家前面呢，就已經隱約見到嗰個機槍堡啦 ，PB222 啊。咁呢啲機槍堡呢，通常二戰之後呢，就俾英軍呢就炸咗啦，為咗防止俾人濫用喎，咁所以呢，其實參觀價值都不大嘅。咁所以我哋今日主要呢，都係參觀下條隧道嘅啫。咁你見我拎住啲竹呢，就係揈走啲蜘蛛絲啦。咁轉過右手邊呢，前面見到呢個呢，就係嗰條隧道啦。佢入口呢已經俾啲泥土埋咗一大半，咁喺隧道嘅頂呢，就見到前輩留低嘅寫住 PB222 啦。咁戴好頭燈，我哋就可以入去咯。其實肉眼呢就見唔到有咩蜘蛛網嘅，不過呢就以防萬一呢，都係掃一掃安全啲咁解啫。咁呢個洞口呢都真係好矮下，預咗會整污糟晒啲衫褲噶啦。上咗入去之後呢，有一段仔路呢就冇開機拍攝嘅。咁而家呢個位呢係盡頭嗰個位嚟嘅。咁盡頭之前嘅右邊呢，就有啲缺口喺度啦。咁前面呢個呢，就係隧道嘅盡頭啦。咁前面嘅路呢，已經俾啲淤泥呢擁住咗呢，去唔到噶啦。咁天花板上面呢，就倒掛住一隻蝙蝠，所以我都唔打算行過去啦。咁啊，純粹伸支棍過去望下咁樣啦。咁啊，再次望一望右邊呢個缺口啦。咁用磚嚟起呢啲地道呢，應該都係為咗慳經費嘅啫。呢啲磚呢，應該抵擋唔住炮擊嘅。城門碉堡嗰邊都用翻水泥做牆啦。咁講翻呢個缺口先。佢個頂嗰度呢，見到好似係啲樹根嚟嘅。咁啊，到呢度都冇乜特別嘢睇啦，所以我就打算行返出去啦。咁左手邊個牆呢就爛咗啦，所以就有好多淤泥湧入嚟呢，所以我哋又要再爬過啦。如果啲泥再高少少嘅話呢，我哋應該都唔使入嚟噶啦。嗱，而家咁就見到呢個好靚嘅磚砌拱形嘅隧道啦。用頭燈打光喺度影相，應該都幾靚嘅。咁呢條隧道呢，就探險完畢啦。其實我覺得喺洞口呢度瀡咗落嚟，影下呢個磚牆呢，就可以走噶啦，都冇乜必要爬頭先嗰個位。咁我入去呢，大概都係4分零鐘就出返嚟啦。咁今日呢條超級短嘅探險 Vlog 呢，就喺度完結啦。嚟緊我仲有幾條軍事遺跡探險 Vlog 噶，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撳埋隔籬個鐘仔揀全部，咁下次我出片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